好，開始之前有冇特別問題啊？有冇人咧次次都係嚟等聽嘅啫，都冇乜點睇。OK，嗱我開下個頭啦。咁基本上 memory，然後佢就後邊個字就係 liberation or bondage，一係令到你有 liberation，如果你好識得利用呢個 memory 嘅話，或者佢會成為你嘅 bondage。咁基本上點樣可以成為你嘅 liberation 咧？用個 memory 就係當佢同intelligence 走埋一齊嘅時候啦。咁幾時變成 bondage 啊？咪就係你佢個 memory 係同阿 mind 同個 ego 走埋一齊嘅時候。OK，因為我哋知道阿 mind 同 ego 永遠都係 looking for 好嘅嘢，唔好嘅嘢全部都唔好俾我都唔要嘅。咁佢得呢個行為嘅啫佢。如果佢個 memory 可以同intelligence 合作嘅時候，佢就會成為佢可以造就你嘅 liberation。你嘅對自己多啲了解啊，或者個 decision making 係比較所謂叫做冷靜啲嘅 decision making。咁變咗 memory 本身佢睇你點樣用佢咯。OK， 有冇特別問題？其實我想問咧，其實呢個有講到話咩 memory 咧會 prepare for future，咁其實點係prepare for future 咧？咁如果佢同個 intelligence 合作嘅時候 ，intelligence 如果佢想要 make 一個 decision，佢會即刻好似 consult 個 memory， 我哋有冇呢啲資料庫？係咯，咁然後我再去決定我要 make 一個點樣嘅 decision 去令到我 grow 咯。假設係我喺 Yoga Basic 嘅時候，我學過一啲嘢叫做擰開個手臂。OK， 咁我喺擰嘅過程裏面，我記過嗰個感覺。and then 我知道我擰完個手臂之後咧，我個 shoulder blade 會有一個反應。OK， 咁佢就會向下沉低啦，冇咁縮上嚟啦。OK， 咁呢個係我記到嘅。咁然後 intelligence 當你再練習嘅時候，如果我同個 intelligence 合作咧，我會重新再做過我嗰樣嘢，我去 find out 我個 shoulder blade， 我去 feel 我個 shoulder blade 有冇嗰個感覺。當我做一個好簡單就係舉起嘅時候，我 rotate，令我 feel 到我個 shoulder blade 會。咁又當我做倒轉嘅時候，inversion 嘅時候，我個手有冇 rotate，我個 shoulder blade 有冇頭先嗰個向下嗰樣嘢。等我個 memory 同我嘅 intelligence 不停咁樣合作嘅時候，去令到我明白佢哋兩個嘅關係。咁佢會令到我製造我個 future 咯，咪會一個比較帶我向前嘅一個 future。OK， 但如果我好純粹定只係純粹係我記得嗰個感覺，我個當下有冇做嘢 I don't care， 我記得我個 shoulder 要拎起，等我淨係純粹由個拎起嗰下去揾個膊頭咧，但我冇由個根基嗰度去明白個 rotation， 去幫我推 and then 拎起個膊頭。我純粹記得我之前做完之後個快感，哇好輕啊，條頸好闊啊，等我純粹用嗰個快感去重複，希望我會可以重複我嗰個快感，但我 let go 我之前個 hard work。俾我個 intention 係純粹我想 looking for 之前做得好好嗰個 memory， 咁呢個都係 memory 㗎，因為我上次好 hard work 嘅嘢我唔記得咗㗎嘛，我好 hard work 要點樣 work on 個手個 rotation， 我淨係被嗰個好 feel good 嗰個感覺 carry 我下一次嘅練習，我會覺得我都係會開到我個膊頭，我個 shoulder blade 都係會唔會夾住。點不知你個當下唔記得你其實個膊頭嗰件事係關你隻手要好 hard working 先得，
個 hard work 好快唔記得㗎，我哋嗰時。然後個 pleasure 個 practice 入邊個 pleasure 你會好快記得。咁所以就係intelligent 有冇可以攞落嚟先喂？你記唔記得你上次領手嘅時候咧，領爆咗，領到好清楚嗰刻，你會先至記得，你會先至 get 到嗰個雞翼骨、肩胛骨嗰個行動。咁變咗就係話，我個 memory 令到我純粹我要好嘅感覺，然後我唔記得咗，原來我要 hard work 喺個 foundation， 係即係我會唔會有呢個咁樣嘅 memory 用錯咗嘅地方？即係好多時係啊，老師話個手臂要塞入去個膊頭度啊嘛，咁我哋就係咁樣夾一下。咁問題嗰個 connection 係需要你個當下用好多時間去聯繫㗎嘛。係冇第一冇人幫你做到呢個聯繫，第二嗰個聯繫因為唔係日常生活你會有嘅一個聯繫，所以嗰個都需要時間去慢慢標啊。係，就算個 instruction 你已經聽過10000次，10000次裡面你有幾多次真係做㗎？咁你個 intelligence 都會答你㗎。都會話你聽，其實10000次裡面可能有2次你真係做緊嗰件事，大部分時間你都係夢遊咁樣，夢遊或者你覺得你做緊同實際係咪做緊？而喺呢個偏差入邊，我哋練習自己，我有冇見到當下真實嗰個面貌，而唔係話我好 attach 個動作要做得好完美。係啦，個問題就係當你個 mind 個 body together 你個 intelligence 有用到嘅時候，全部嘢都 align 嘅時候，個 side product 就係個動作會望落去好完美，但嗰個唔係我哋個 intention 想 achieve 嘅嘢，個 outcome 個 by product 佢就係會 ，yeah。咁我想問咧，有冇好同壞情？絕對會有啦，好似 Guruji 喺個文章入邊佢有講咧，我哋都有唔好嘅 memory， 即係你曾經一啲唔好嘅經歷。咁佢有提過就係唔好嘅經歷，第一你唔好揾啲嘢去滋養佢，令到佢繼續生，或者一個傷口佢已經埋口，你又走去搲損佢，其實佢埋緊嘅。佢講緊好簡單嘅個時間係會令到一啲受傷害嘅 memory 慢慢減淡。不，佢話需要時間，同埋本身嗰個人要主動咁樣。願意去做呢樣嘢，只要你肯。第一就係、即係上個禮拜我哋都有講嘅，一啲唔好嘅經歷，如果被你經歷咗嗰個經歷，然後你容許嗰個經歷不停喺你個腦重複又重複10000次，咁你咪受傷10000次咯。咁你嗰個山咪越嚟越高。但其實你要揾啲嘢去令到自己唔好諗，我知道係都要 effort 嘅。Guruji 有講就係嗰個係一個傷口，不過佢係會好嘅。佢都講話佢細個嘅經歷，個 scar 係一個 healthy scar，冇令到佢成為我當下嘅決定或者行為係被以前嘅嘢所影響啊嘛。即係佢可能話佢啱啱出埠嘅時候，佢喺個出入境嗰度，佢曾經被一啲出入境嘅人對佢可能唔係幾有禮貌啦。佢唔會將嗰個經歷成為純個國家啲人都係咁噶啦。係咪？佢冇將呢樣嘢，佢將嗰樣嘢發生咗，就係嗰個當下發生咗。然後佢見到唔同嘅人嘅時候，佢會用一個新嘅冇被污染嘅意識去行為啊嘛，去 greet 唔同嘅人啊嘛。咁 same as 就係話，如果我有一個唔好嘅 memory， 問題係我有冇因為呢個 memory colour 咗我當下嘅行為啊嘛？如果有嗰個咪唔係幾好嘅 memory 咯，無論嗰個 memory 係好定唔好啦，要咁講，即係嗰個 memory 好好嘅，即係我禮拜都有講，因為個 memory 好好，令到我影響當下嘅行為，嗰個 memory 咪唔好咯，因為我當下嘅行為應該係純粹呢一個當下我決定乜嘢係個 ethical action， 所以我 act 啊嘛，而唔係話。因為我一啲好嘅經歷，我都係哇嗰個人我幫咗佢，我會唔會好多麻煩㗎？係咪？
即係我本來好好㗎嘛，我唔想多啲麻煩，都係唔好幫。即係有時我哋可能會有呢啲咁樣。咁其實你嗰刻你係要幫人做完，咁你咪放低嗰件事咪行開。即係所謂好同唔好，就係話我當下嘅行為有冇被嗰樣嘢影響，無論嗰個 memory 係好定唔好。可唔可以話自己 memory 係冇好壞之分？我覺得係個 intelligence 賦予一啲 value 啦。係，同埋我哋係點樣講咧？如果個 memory 個 memory 係 for 我哋 as 一個 reference， 佢唔應該主宰我個決定，俾我個 intelligence 係一個 reference。即係好簡單，你知道啱啱燒完嗰嚿炭咪梗係熱㗎啦，呢個都會係唔使諗嘅一個 memory 嚟㗎。即係個 memory 縫一聲，呢個變成一個 instinct 啊。貝珠其中呢個文章都有講咗嗰個 instinct 或者一個好即刻嗰個 intuition 啊，係咪叫做直覺啊？個直覺都係 come from 個 memory 嘅，因為嗰樣嘢已經變成唔使諗都一定係嗰樣嘢。即係你翻屋企仲會去諗向前行幾多步，向後行幾多步，轉彎去邊，然後攞條鎖匙。你翻屋企你唔會咁樣諗嗰樣嘢，嗰件已經係一個唔使諗嘅行為㗎啦。咁你話係咪都係有 colour by 個 memory 都有一定係嘅？翻屋企嗰條路係真係因為你個 memory 已經好固定，一定係咁，所以你都已經係做咗㗎啦嗰樣嘢。咁你都可以話嗰個行為係唔夠 conscious 嘅，係啦。即好似我近排喺即係我發現到我其實行去上環個地鐵站係近過我行去上環地鐵站嘅，喺個碼頭嗰度。但我個 memory still 次次一行出去我就衝咗上去中環嗰條路嗰度，因為過去嗰半年我都係行去中環，我成日都唔記得其實我行上環係近啲嘅。如果我帶我個女翻學嘅時候，成日都會插咗隻腳就去咗中環嗰條地鐵路啦。咁你就我就會 feel 到哇個 memory 好強，就算我已經 find out 有條路係近啲嘅，咁我都要次次都係行嗰邊，我都要特登提自己，咁嗰個 memory 會影響我個行為喺呢一度。咁變咗就係話係啦，個 memory 唔係淨係話，雖然roughly 係有分好同壞，但無論係好同壞，只要佢會有影響我當下嘅行為，嗰個 memory 都係冇建設性。你好似食一粒糖好好㗎個 memory， 哇朱古力好好味，呢個係好 pleasant 嘅 memory 係咪？咁你話佢係好定唔好啊？即係佢會令到影響我每一次見到朱古力嗰揸俾一打我啦咁樣，即係就已經影響我當下。其實可能我唔應該食咁多朱古力，所以即係食朱古力係一個 pleasant 嘅 memory 啊。咁所以你點樣去計呢個 memory 好定唔好咧 ？OK， 但當然我都話啦，有好多時我哋即係我聽唔同嘅人都有好多唔同嘅童年嘅故事嘅時候，我都見到好多人嘅行為係 come from 佢哋童年嘅記憶咯。咁呢啲記憶無論係定好定唔好，都有影響緊當下佢每一日嘅行為嘅時候。咁呢樣嘢係咪唔好咧？因為佢唔夠當下，係咯。我當下可能佢應該要做嘅嘢，因為曾經嘅經歷令到佢冇發生。咁嗰個經歷咪唔好嘅，咁嗰個 memory 咪唔夠 productive。咁其實我哋唔難去 aware 自己嗰個 memory 究竟係拉緊自己落嚟，令到自己前嗰啲叫咩冇向前行過。你唔難去翻out呢樣嘢。有啲嘢你成日不停 repeat， 你自己衝破唔到嗰個，咪就係一個好黐住你嘅 memory。你直頭以為呢個世界就係咁滯嗰隻 memory， 咁你點樣去客觀睇翻自己嘅 situation？ 有啲錯嘅 memory， 咁你用乜嘢令到知道嗰樣嘢係一個錯咧？個結果發生咗之後，就發現嗰個 memory 咁咪即係以前發生過㗎，但係唔知點解，唔知邊度出錯。
記錯咗啲嘢，跟住又重複做咗一樣錯嘅事。咁呢個係經過 intelligence 去分析，你先知道呢個 memory 係錯啊嘛。咁呢個 memory 咪係一個 productive 嘅 memory。而嗰個 memory 令到你明白乜嘢係啱同錯，所以呢個 memory 係 productive。所以我哋就唔會話自己係啱同錯，而係我個 memory 有幫我個 intelligence 令到我可以分析，原來我以前係唔啱，我而家係我比較清楚我要去邊。同埋就係會個 intelligence 好多時都唔會太過揸住啲嘢死都唔放，佢會好我發現呢樣嘢比較完好似呢個好啲，不過佢唔會好咁樣。乜嘢令到你好咁樣？你個 ego， 我乜，我翻out呢啲嘢，即死都唔放。But intelligence 冇呢個 character， 佢就係 this is this。呢個 situation， 下一次你俾第二樣嘢佢再同第二樣嘢比較，this is this， 佢係一個咁樣嘅 character， 佢唔會揸實啲嘢死都唔放，佢會次次你俾啲嘢佢去分析，佢都會可以話你聽 this is it， 比較完之後，跟阿 memory 搞完一大餐之後，佢係呢個係個 outcome，好 objective 嘅，俾到你一個 information。如果你入邊有一個咁樣嘅 pattern，that is a good cycle， 俾佢上，俾佢做，同埋一個咁樣嘅 cycle 咧，你係一個唔怕錯嘅一個 character。只有唔怕錯，你先有得成長。如果你我要錯啦呢個 mistake 冇俾人知道咁呢個又係一個 ego 嘅 character 嚟嘅。即係總之我次次發生一啲嘢，我發現我之前錯 ，then it's okay，I move on。I know 啦，咁我繼續，咁呢個係一個 growing 嘅 mindset 啦。咁係咯，係唔會怕錯嘅。即係好似 Gucci 其中一個故事就係你哋知佢有個春霸，即係個圓咕碌坐喺個座骨下邊嗰個嘢。咁佢喺 China 第一次去 China， 佢拎咗呢個冬甩出嚟啊，佢個春霸佢話呢個咧係我最 latest 嘅 invention 一個發現。佢話我好多年咧教學生咧坐喺 cushion 上邊或者坐喺個磚上邊做巴打昆亞式。因為我覺得咁樣個 hip 要高啲，成咁樣令到個學生。但佢話我突然間一日見到咧，其實我哋個 pat pat 係圓形㗎，個 pat pat 唔係正方形。咁所以佢就話發現呢個 chomba 嘅 shape more in line with 個 pat pat 嘅 shape， 所以我發現咗呢樣。呢個故事係阿 Abhijit 講過好多次。佢其實講話阿 Guruji 其實可以，佢係一個 guru， 一個係好高嘅人物。佢咪淨係講俾人聽係一個新嘅發明，咪算咯。做乜係都要話自己發錯咗咧？你唔使講呢個嘢㗎。我發現啲新嘅嘢啊，整咪俾人覺得哇好勁啊咁樣咧。做乜你要話俾人聽？我發現咗我自己錯。佢話呢個就係 Guruji 想我哋成為一個 learner 嘅 mentality 啊，就係錯咪錯咯。我公開話俾你聽我錯，我發現咗啲嘢啊，我覺得呢樣嘢好值得我好咁樣嗰樣嘢，而唔係話我發現咗啲錯嘢唔好俾人知我係一個 Guru。如果係一個咁大嘅人物，佢都唔會將呢啲睇得咁大嘅時候，我哋可以再將自己發現自己嘅所謂錯，可以再掟埋一邊得多啲。即係要發現一啲新嘅嘢，就係要經過錯嘅階段。咁你點啊？你要咩？唔好俾人知你錯。另外 I don't mind 俾人知我哋錯。有時係咯，即係就算你做一個瑜伽老師，你都要好 open 話俾學生聽，你有你嘅 limitation。It's okay, we are human, we are learning。等呢個有一個咁樣嘅心態，我唔會覺得學生覺得你會係 nothing。即係如果學生要當你 nothing 咁 nothing 啊，拜拜係咁先。仲有冇其他？喺個書度啊，書就講話即係有啲人啲 bad memory 咧就係好難消失嘅。咁佢就講話，如果當佢呢個 memory 有開始嘅時候咧，你點樣可以aware 佢？
邊又再唔再諗落去，嗯，係咪？但係呢個 awareness 都要好強先得。古書講就係 asana 同 pranayama 咧 automatically 將我哋個 mind 帶翻嚟自己嘅中間。佢話當呢一個向內揾翻自己嗰個力越嚟越強嘅時候，就會將你拉離開嗰個已經發生咗個過去。上個禮拜都有講，就係因為你個 practice 令到你好強，乜嘢叫做當下？當下嘅感覺越嚟越強，你咪可以離開嗰個發生過嘅嗰樣嘢咯。因為你好清楚當下就係當下，同過去係有分離嘅。只不過你個 mind 同埋有啲 ego 死攬住佢唔放啫嘛，因為佢哋想 identify 自己嗰樣嘢，但當下好獨立咁樣發生緊。你就係 asana 同 pranayama 令到你重複又重複翻嚟啊！呢度啊就係呢一度嘅時候，你就會有能力離開嘅嗰個舊嘅 memory。舊嘅 memory Guruji都講就係，只要你個棵嘢唔淋去水，佢就會枯萎噶啦。佢都喺度噶，不過乾咗擺咗喺度。咁一棵乾咗嘅嘢擺咗喺度，對你都係一樣嘢嚟嘅。你唔會日日走去諗下佢一次，諗下佢一次咪即係淋啲水落去咯。咁你日日都淋啲水咁樣繼續生㗎啦佢。佢話只要你多啲令到自己喺重複又重複嘅pranayama同 asana 練習入邊，佢會帶翻你兩隻腳企翻喺你嘅合中。係。咁當然你問就一定要係經過Guruji嘅 method of practice 啦。我自己覺得，即係乜嘢係個 alignment，乜嘢係要明白自己嘅感官，明白自己裏裏外外嘅各個過程裡面啊，而好清楚我個練習唔係為咗好 pleasure，唔係一啲 pleasure moment，係好似有同學講上個禮拜，我哋講完之後，佢好 lost 就係話，咁即係我要做定唔做啊？無論我做好同埋唔好，都係會有後果嘅。你都係要做，只不過你唔好有 expectation，你唔好有我 looking for 一個 outcome，或者我做完嗰樣嘢之後，我仲要去諗，哇幾時嗰個人會對我好咧？或者我幾時先會唔知乜乜乜咧？即係 external 啲，我想自己 whatever 嘅時候，最難就係話你做完啲嘢，你唔可以有 expectation。而瑜伽練習入邊最難嘅就係你練完之後，你唔可以有 expectation 啊。你好似冇動力去練，所以呢個就係最難啦。嗰個你哋覺得有矛盾位嗰樣嘢就係我仲未揾到，我練係不為什麼？因為我如果而家練，我係為咗身體好，呢個係為咗一個 good karma。It's okay，我冇會話你係啱同錯，因為Guruji講，如果我以前乜鬼都唔做，食煙飲酒，夜夜笙歌咁樣，咁如果你由嗰個位去到呢一刻，你會做瑜伽，你會去 look after 你嘅身體，你咪由一個唔好嘅 karma 變成一個好嘅 karma，呢個係一個步驟嚟。可能我會要喺呢個位好耐之後，我個身體真係會健康咗好多啦，我個作息穩定咗好多啦，我個飲食都好咗好多，咗好耐之後，你先會突然間會明白，我為咗做，但我其實都唔知為咗乜咯，已經，我都唔記得咗自己為咗乜咯，但我又會繼續做。and then 先至再講話，我可唔可以去到我練習嘅時候，我不為什麼？又或者由去到不為什麼之前，我個練習唔係為咗自己，係為咗其他人。即係呢個會係一個步驟。係。即係好似有啲人啱啱開始由自己練習練到好 intense， 突然間我好想去教咯。我想去教嘅時候，個動機就係佢係為咗人去練習，
因為佢其中一 part 嘅練習成為一個老師就係你練習係為咗你教班。咁當然你練習有一部分係為你自己嘅身體各樣嘢。但我個練習有機會，我見到一個學生嘅膝頭哥痛，我要試好多嘢，我先會明白我點樣 set up 個膝頭哥先至。我冇膝頭哥痛嘅喎，你知唔知我講咩？我見到個學生膝頭哥咁樣嘅，因為我當下我又唔係好知點樣搞佢，我知佢膝頭哥痛。啱啱我去問人啦，睇書啊 Kitty Clark 嘅咧，我翻屋企抄好多嘢，然後我終於知道我點樣 set 一個膝頭哥痛嘅學生做個動作啦。等佢個嗰陣時，佢咪開始去到我練習係為咗人哋。咁慢慢又係一段好長嘅時間之後，佢先會可以 get 到乜嘢叫做我練習不為什麼。我練習就係要練習，當下我就係要練習。但呢個要有步驟咯，冇得一嘢就登咗上去。我覺得冇乜，除非你個卡碼好好。下幾世我哋成日都話今世未 get 到嗰啲嘢，可能要我哋呢一刻就係兩歲之後再遠啲嘅嘢。即至少今日我哋有呢個緣分去 discuss 呢啲咁嘅嘢咧，定都係一個幾好嘅嘢。係其他老師我好認同，其實我而家咧練瑜伽練到我都唔知為乜嘢，但係我就會繼續做啦。點解我會有時覺得我唔知你到為乜咧？因為即係好似阿 Carol 話齋，即係你梗係話想做得更好，或者做到某啲式子咁，你好努力向住呢個目標啦。但係我練到咁耐，我發覺好多時上翻頭都覺得點解我好似個 beginner，好似仲有好多嘢唔知唔識或者未發掘，好似要重新再嚟過。咁我已經開始放棄我有個什麼目標啦。我已經都唔知喺度為乜，然之後我話唔好理啦，但係我又繼續勤力練，即係我有咁少少咁嘅心態感覺。Yes，我會話唯有呢一個心態，我哋先有得繼續咯。係啊，即係我有時好似乜要咁，點解我以前好似從來都唔知，好似重新要個 body 重新去適應某一啲 asana 某啲嘢。即係以前，即係雖然你有啲動作你係做得好過以前，但係又發覺好似完全都好似未係去到真係我哋所要求嘅 asana 嗰種嘅，即係嗰種仔細啊。咁你咪會覺得好氣餒，覺得我喺度做為乜咧？我喺度做緊啲乜咧？但係咧，覺得唔理啦，嗰個高已經唔係我嘅 aim 啦。咁總之做啦，照做啦。因為其實喺 over the period of time 你練習嘅時候咧，你唔同嘅時間你會見到唔一樣嘅 realization。即係你初學習嘅時候，你覺得個動作就係 A B C D E 做晒咁多個 point 嘅，做完咁樣咯。嗰個係其中一個明白式子嘅方向。問題你越練得耐嘅時候，你會再多啲個角度去望入個動作，你發現其實我要去拿捏嘅地方其實係好似一個波咁嘅嘢，就唔再係一個平面嘅嘢。初初去學asana，你會覺得我學緊一個平面嘅動作，即係好似小朋友畫火柴人咁樣，喎90度直線，呢個頭呢個頸直線火柴人咁樣。但係當你越練嘅時候，你知你個人唔係一個火柴人平面嘅嘢嚟㗎嘛，你有前有後，有左有右，有上有下。當你每一個 angle 你都用一個好深切嘅 observation 去望嘅時候，你會發覺自己其實有好多個方位去睇件事，會係唔一樣咗。喺望 asana 嘅過程裏面，就好似望你個人生，你用一個新嘅角度去見你個人，你見到你個可能性，而唔係話我見到自己做唔到咯。喺我嚟計啊，我個體驗嚟計，我見到個動作嘅可能性，當我見到自己做唔到嘅地方，而唔係見到我又做唔到啦。就好似上個禮拜我哋都有講，我見到杯水剩翻一半，定係我見到杯水冇咗一半？我見到自己有一半，我仲有幾多可能性可以 feel 啊？所以我有一個新嘅角度望個動作，我見到我做唔到嗰個就係剩翻嗰一半。係啦，咁我見到我未 feel up 嘅地方，我咪繼續練習去 feel up 嗰樣嘢咯。但如果你話我又做唔到，即係我好氣餒啦，咁即係我見到杯水冇咗一半，係咪？
嗰種氣餒又唔係令至我唔會去 practice 嘅，即係我會好勤力 practice，只係我已經冇一個 goal 啦。係啊，即係只係我喺個 process 入面。Yes，it is，從來都係。It is，yoga practice is a process，唔係為咗我要 achieve 啲乜鬼嘢嘅動作。咁當我明嘅，即係由你做唔到去到做到，你會有成功感。但呢個都係初學者嘅心態，冇對錯，係應該要有。我哋有時做老師都要鼓勵學生，耶做到啦耶咁。咁你都要有耶個 moment 嘅，你自己咧梗係好想有呢個 moment 㗎啦，都要俾佢嘅。但你知道即係 long term 條路好遠下嘅，就係咁樣咯。OK， 即係都想你繼續行啊嘛，耶！繼續啦，有排你行。今日係咁多好冇？下個禮拜新嘅 chapter 我哋睇幾多啊？喂！可以睇幾多啊？intelligence body。我哋由一開始去到而家都講緊話，我哋好似個洋葱咁樣走緊入嚟啦。睇到個 lens of consciousness 可唔可以啊 ？The lens of consciousness 都叫做乜嘢啊？睇埋喎，係睇埋喎。因為都唔係好多頁嘅啫。Before 個 transforming the mind。Okay? See you next week.